喂，上次 M 記唔係推出咗個麥麥夜市嘅，而家喺國慶期間咧又推出咗美味滿分桶啊！一於去試下佢，食佢。哇！原來個套餐咧包含咁多嘢嘅喎，個桶蓋上面咧仲有遊戲玩喎，即刻玩下佢先。呢個麥麥夜小寶咧，一組裡面係有2個嘅。呢個咧係麥麥夜市最新出嘅好筍上頭寶啊！佢裡面咧夾住啲桂林酸筍嘅喎，仲有塊扒喺度啊！試下先，酸酸辣辣，有啲重口味啦，但係真係幾上頭。廣西嘅風味加埋多汁雞扒嘅完美碰撞啊！喺味蕾上綻放唔一樣嘅火花。中意食螺螄粉嘅你千祈唔好錯過啦！呢個蛙牛低煎包咧，中間夾住啲滷水雞扒同埋脆中帶粉嘅藕片啊，甜辣包汁相當之好食。呢個出神老化雞架咧，除咗八角茴香味咧，仲可以選呢個煙火燒烤嘅味料啊，皮脆肉香，真係嗦得好過癮。仲唔夠酸爽啊？嚟到個酥酥多筍卷啊！唔得，真係唔使返工。為油則記人食薯條，你啊，呢個美味滿分桶咧，真係好食又好玩啊！點擊左下角就有團購啦。國慶放假記得叫埋班 friend 一齊去試下啦喂！